Hong Kong Station 香港台，香港人嘅聲音，香港人嘅主場。大陳志豪、游大東。好啦，一個星期咧又到啦，我唔希望我哋嘅對話咧係成為阿游大東嘅壓力 ，which is 咧佢每一次同我哋錄影嘅時候咧係一個最大壓力測試嘅時間，因為咧每一次咧唔知點解梗係去到星期四錄影嘅時候咧，所有嘢咧都係堆埋落你嘅身上。咁啊，陣間一定可以講下我哋即係殺手費 J 嘅事件啦。因為點解咧？殺手費 J 咧呢張圖咧，我就覺得好靚。因為呢件即係我自己都有 follow 緊呢個戲，未睇到大結局。不過你一講完，哇！我即刻去走去睇一睇，喂，真係一個真係不得了嘅事。即係等於你上次阿賭 Sir 嗰條片咧，我都有留意到，哇！嗰個即係 viral 嘅情形係又係另外一個即係新紀錄。喂，咁但係點解我本應有條片想話開始就同你傾下呢個啦？既然咁靚整得，點解最後唔出片呢？我覺得係保障翻你啫，因為其實咧其實我想講翻係點解冇片咧？第一就係其實我尋日已經試過諗住 YouTube 都 share 埋嘅，咁但係咧就已經 YouTube 就警告話嗱有侵犯版權啦咁樣，咁我就唔公開啦，即係我索性就唔公開啦。咁我自己但係因為咧其實俾人偷睇幾秒先嗱咁樣啊，你去游大東嗰度睇到少少嘅。喂，游大東，喂，總之唔好，你唔好播，因為咧你一播咧，我驚你個平台俾人告啊，所以唔好啊。因為咧我自己喂，太錫我哋啊！喂，多謝。我自己覺得咧係因為其實琴日我壓力大嘅原因就係咧，我尋日最初係嗱，當然我有個 source 啦。嗱，點解我決定要播片咧？唔係話因為並唔係因為覺得做到個心紅咗啊，所以我覺得舊上個禮拜有賭場咁樣得㗎。其實唔係，我覺得如果我係真係為咗 clickbait 啊，即係所謂嘅 clickbait 啦，可唔可以用下解釋下英文係咩啊？好啊，利誘啊 clickbait 咧，即係話，咦一見到佢。即刻會轉載啊！因為有條片好好睇咧，第一時間已經即係一 click 入去，因為有呢樣嘢好有吸引力噶嘛。係，即係唔理3721啦，總之係一個係啦，即係類似我覺得其實 clickbait 咧係一個陷阱嚟嘅，即係好誘惑嘅，即係點咧係好吸引你嘅，即係話哇你知道肯定係爆數噶啦，所以我一定係唔理3721，唔理道德乜咧，我都要出咁樣。咁呢個就係 clickbait。咁咧，咁如果我係咁啊？就唔使咁辛苦啦，係咪？即係我成日講好啦。咁其實咧，殺手費 J 喺爆到呢一單嘢，其實最初就係一個叫做休班記者嘅平台啦，獨立平台嚟嘅。咁其實首先就報咗話，台灣嗰邊嘅版本多咗啲嘢喎，咁樣。咁嗱，咁然後我記得咧，我殺手費 J 咧上一個禮拜3，我係喺我爸爸媽媽屋企睇，食完飯喺度睇結局嘅。咁但係因為你知道我輸出咁轉咧，其實我又唔係好為意嗰一幕嘅。係。咁然後咧，咁因為有太多嘢發生啦，咁我就好忙。咁啊忙到係直至到見到休班記者嗰個 post 出咗之後咧，其實我都冇即刻去做啲嘢去跟嘅，因為條街真係太多嘢啦，即係日日都有嘢。好啦，如是者係直至到如一都寫喎咁樣，咁我就真係認真諗下，咦？咁我係咪需要寫咧？因為其實冇理由嗱，你見我開節目又唔講，就冇理由嘅。即係其實正常阿咪度做嘅嘢咧，你都會報道啦，即係 friend 嚟啊。咁加上我又中意睇阿 Peter 做戲啦，咁冇理由唔寫嘅。但係就真係因為實在忙到離譜啊！咁啊，總之咧我就冇理到，因為我都睇唔切啊嘛，因為我by the way呢出戲咧，殺手費 J 裏邊個個咧都係今年應該會被提名喺金像獎會有份啊！哇，我見到喂正義回廊主角啊，阿陳湛文啊，有袁澧林，人喺細度，哇大佬呢出咩嚟㗎？咁勁嘅啲卡士係啦，咁本來咧，咁其實咧我可以講少少拖長啲嚟講，點解佢係8集咧？
其實舊年咧，記唔記得？舊年我係獨家第一個寫殺手費 J 係會拍嘅。咁然後咧，當陣時其實佢哋嘅共識應該就係擺喺 weekend 播嘅，係週末劇。咁但係去到今年就突然間 ViuTV 佢哋聽翻嚟啦，就話內部就係話，唔得啦，要擺喺要攝喺大城實家之後就橫線咁出，咁所以先會零零丁丁8集咁樣啦。咁啊就並唔係有人誤傳話係咪10集 cut 到變8集，並冇呢件事，根本一開波就係8集。OK， 好啦，咁啊，然後就因為你知道橫線對我嚟講睇劇係好大 workload 噶嘛，但係我其實我而家真係 officially 我係追到第4集嘅啫。咁因為咧，你諗下，因為咧殺手費 J 如果阿 Jo 有睇咧，其實你應該知道佢啲配樂都好正嘅。係，我就應承咗阿 Mike 咧，我話我會整個 song list 嘅，咁大家就密切留意啦，因為我淨係會擺 Patreon 嘅啫。就有個 song list，咁就係每一集每一節。係嘛？即係都會係大概咩歌，甚至連有時你會見到 share Spotify 啲歌，連阿 Mike 都話：哇，咁叻嘅你揾到嘅咁樣。咁總之就會有個 song list 啦。嚟嘅呢啲真係。咁有個 song list 啦。好啦，咁正常咧，我應承咗阿 Mike 咧，我係會寫套劇嘅。好啦，點知發生呢件事喎？咁我本來就諗住，好啦，等一等先啦。即係因為我覺得我一對手，我真係冇可能完全做晒所有嘢噶嘛。好啦，咁但係見休班記者又寫。如一有寫喎，咁我就諗啦，我係唔係都真係要寫翻少少咧？因為好似有一個感覺啊就係咧，我唔寫咧，好似有即係如果睇開我嘅讀者咧，如果我唔寫咧，真係唔知嘅。咁我就寫啦，咁樣咁好啦。咁但係我寫我又唔想人哋寫又照抄。咁我咧本來就已經係打晒啲script 出嚟嘅，即係就逐句打，即係總之就係講阿陳湛文入到去要準備同阿火火對質啦，嗰幕開始就打晒字出嚟噶啦，打晒噶啦已經。好啦，咁但係咧，咁我就原來真係有台灣版喎咁樣，咁我咧就唯有立即揾台灣嘅朋友幫手，我話你有冇嗰個 source 咁然後總之就見到 IG 就而家你見到有嗰條係啦，就出咗有原本嗰句冇俾人即係刪走嗰兩個字啦，係啦，咁然後咧就淨係 Facebook、Patreon 同埋 IG 嘅出現 ，IG 咧係特別短嘅 ，IG 係得30幾秒嘅啫。點解咧？係因為我係真係淆底嘅，即係我係會驚俾人哋。尤其是因為舊年俾 TVB 檢舉完之後咧，我係有啲擔心嘅啫。死啦！其實我係，即係嗱，點解要出片咧？我覺得如果我純粹打文字咧，其實其他平台都有噶啦。其實大家可以去睇翻如一嘅，或者睇翻休班記者。但我係覺得如果你真係要睇，你有個 impact 咧，我就會覺得不如都係俾翻嗰段出嚟啦。咁然後咧，但係如果我剪咗分半鐘咧，又太 aggressive。咁所以咧，我最後咧就係 cut 到去30幾秒、30零秒，睇咗淨係阿 Peter，即係陳湛文講嗰 part 咧就算啦。咁 touch wood 好在可能唔知嘅，可能呢個節目出街之後就俾人 do 搞，我唔知啊。但係我係覺得我有本來諗過係咪24小時限定嘅？其實講真，呢條片喺 IG 嗰度，我又唔覺得係話會非常好掃嘅，即係咁但係我自己我個心都係用一個 reportage 即係報導嘅心態去做呢件事。咁你見到通常咧有啲片咧，我都會即係 post 我都會 tag 人噶嘛，係咪？好啦，你睇翻認真睇翻呢個 IG post 咧，係一個人嘅 tag 我都冇嘅。即係我覺得永遠都係我係有啲好細微嘅嘢，我係做咗，但我唔會講，即係唔會咁樣刻意去講。你甚至通常你知道我出 post 咧，我一定係會 share 去 stories 噶嘛。但係呢個 post 係冇 share 到去 stories 嘅，我係有你擺度，你睇到就睇，睇唔到就算。我睇到啊，所以即係不過就係啊，即係佢裏邊即係原汁原味將裏邊，我明白你嗰個用意喺邊度，因為點解咧？唔係為咗 clickbait 啊 ，clickbait 即係話引人去睇，即係自己得益。呢個係呢件事呢兩個字點解俾人刪走，就要睇埋阿陳湛文佢點解嗰場戲講嘅時候會咁敏感啦。就係咁解。嗱係啦，咁然後咧就引起呢一啲討論啦。咁啊，尤其是 Facebook 啦、IG 都有人話唔係喎，我嗰日睇直播明明係有嘅喎。跟住嗱，
其實咧，亦都有啲人話咧，唔係喎，我睇直播嗰陣係冇嘅喎。嗱，咁唔知曼德拉效應有定冇，我都已經唔知啦。唯獨是 ViuTV 嘅人知。咁但係咧，總之就係最後咧，我尋日再睇多次 ViuTV 嗰個上架版咧，係冇咗嘅。好啦，咁你話喂，係咪真係咁敏感？嗱，又咁樣講，到底係咪直播當日已經係冇咗咧？我覺得唔係冇可能。點解咧？因為我睇翻阿 Michael 嘅 IG 咧，其實佢曾經即係出咗個 stories 啦，就總之就係講佢有講過呢件事啦。後尾大家就先知啫。佢係2月13號出 post 嘅。OK，咁即係話其實佢2月13號已經知預告，唔係佢唔會講啦。好啦，然後套劇嘅大結局係2月15號噶嘛。咁即係話，我係唯有能夠提供個資訊，就係因為我實在冇辦法，而家我手頭上我冇辦法求證到底呢條片，到底呢一節係咪喺直播大結局當晚係有播出街，然後上架後俾人剪走，定係還是根本直播都冇，從來都冇出現過一組就已經。因為老實講，記憶係不可靠嘅，除非你真係有實粒粒嘅嘢，係咪先？即係就亦都有啲 friend 問我，到底直播係咪有？我答佢唔到，但係我攞翻個外在嘅所謂嘅資料，就係阿 Michael 喺呢件事發生嘅前2日，佢已經喺 IG 度叫做發咗個脾氣。咁我覺得呢個就大家自己諗啦。同埋個問題係個結局都係而家你上去網上重溫都真係冇咗嘛。好啦，咁然後就係、然後咧行內已經有人講笑噶啦，而家係要爭取翻嗰個爭取啊。咁咧。爭取翻個爭取翻嚟，爭取翻嗰個爭取啊！即係爭取翻嚟啊！要將嗰個爭取翻嚟，即係講係難 get 啫。咁啊，我覺得就咁，當然就喂，其實呢個係咪即係個本身公司大家其實爭取呢個2個字一啲都唔敏感嘅喎？其實講真，但係而家你會見到，即係話喺個電視個系統裏邊咧。即係其實某程度上有啲劇裏邊，如果佢感覺啊，即係某程度上個高過，即係個決策權由阿咪導演以上嘅人覺得，喂，呢件事如果對於個安全性或者敏感度，就自己斬咗佢啦咁樣。即係其實呢個係咪屬於一個 PR problem 咧？你覺得？我真係唔知，我覺得咁一定係高層決定啦，係咪先？係咪？係咁，我覺得未必係 PR problem 咯，可能係呢個我都唔識得分析。總之我係覺得咁咪個決定咪就係咁。咁當然你即係大家都會覺得其實冇乜嘢啫。咁但係你喺以 content 同埋 context 上面睇咧，即係內容上面睇咧，咁你就知道其實。佢係意有所指咯，但係我又覺得其實比你講得更加白嘅作品多的是啦。有毒舌大狀咪係咯，嗰場戲都已經夠晒大啦，係嘛？其實 even 超神經械劫案下都係咁，咁我就會覺得其實真係咁咩？不過因為咧，我哋講嗰2套都係戲，係電影係好似鬆啲，電視就唔同，因為戲你係要俾錢入去買飛入去睇。喂，電視有個牌照啊嘛，仲有6年㗎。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唔奇，同埋因為大家都知道啦，跟住矛盾去旅行第2輯其實係冇咗㗎嘛，咁當年係俾人抽起咗㗎嘛，咁我覺得大家咪就係知道，所以大家成日都話ViuTV 嘅立場，我覺得大家真係唔好將自己嘅諗法套晒落去有啲嘢度係嘛？即係阿 Jo 你明唔明我講咩？即係總之就係有啲人成日都話，哇 ViuTV 係咪代表某種顏色啊咁樣？其實現實就唔係咯，我自己覺得，大家就總之就清清楚楚。ViuTV 有藍色有黃色嘅個 logo 都話咗俾你聽㗎啦。係啦，咁我自己嗱，因為咧我自己亦都有聽聞過就係、佢哋啲藝人即係有私下講啦，即係已經就係話，其實佢哋上面都唔想講太多政治嘅，咁好合理啫。呢個咁嘅現實環境，而家咁嘅環境，大佬其實係早幾年嘅事啦，已經係。咁我會覺得其實佢有呢個，咁當然對我嚟講，我自己作為即係睇開咪度嘅作品，其實我係戥佢肉赤咯，即係或者戥佢傷心咯。我都捱咗幾轉㗎，即係我都話心傷，唔好講，即係唔好講啦。即係留言嘅時候都唔想講。咁但係因為呢件事，我覺得始終都係負面嘢啦。
咁所以我私下係有通知咗阿 Mike 嘅，即係我話嗱我會寫嘅呢件事。咁但係其實我都係講個 facts 啫。咁呢個就係牽涉到我做即係做寫報導嘅一條線咯。因為我覺得有啲嘢有陣時有陣時而家今時今日嘅情況就係有啲嘢你冇得講得太白係嘛？咁所以就係啦。咁呢個嗱一陣間咧，我而家講呢樣嘢咧，就同而家睇緊條片有少少關係嘅。咁大家可以睇下啲片先。係好，我哋先睇片先啊。重點啦，係就同梁詠琪好有關啦，當然係咪？係啦，咁啊，當然個重點其實我以為咧其實咧有時阿 Jo 你都講得啱嘅，即係點解逢禮拜四咧都有啲金咧？其實都唔係就禮拜四，只不過因為禮拜四我又要交專欄，我又要開節目咧，就我係 heavy 好多啦，係攰嘅。但係咧最大鑊係呢排咧，真係時時刻刻都有啲嘢爆出嚟咧，其實真係搞唔掂啊！即係我頭先，因為我哋今日係錄影嘅時間咧，就比我哋平日係晏嘅。咁阿 Jo 同我講話，我要晏啲，咁好，我即刻就去瞓覺。我根本都 overload，我根本係我直頭唔想做啊，直頭攰到條腰又痛，因為真係攰。咁但係就所以每一個禮拜咧，能夠坐定喺度咧，可能某程度上都係一件開心事嚟嘅，因為能夠做得到嘅節目咧，其實係開心，即係代表我咧冇嘢 ，OK， 但係其實咧個人咧根本覺得咁恐怖嘅大佬啊，好似隨時會有機會冇得見你。唔係，因為攰，因為真係攰嘅，因為你可以同我講晏啲㗎，冇所謂㗎，下次嚇。唔係，咁晏啲咪我辛苦，因為晏啲香港凌晨嚟㗎嘛。因為咧啱啱呢3個禮拜咧，禮拜四咧都係有啲嘢發生。上個禮拜四就係金像獎，然後咧上個禮拜咧就係有去做採訪，就話 ERROR 套新戲喺呢個景賢里，跟住然後咧就啱啱今日咧我就去咗又做咗個專訪，咁咧就同我個專欄交稿嘅係搭晒時間嘅，咁我就好大壓力，咁啊然後咧咁啊anyway， 咁啊，總之就係上一個禮拜，咁總之我本來係諗住，平平安安度過就算啦。有啲日子你俾我休息下啦。係啦，梁詠琪演唱會一個即係一個復出，應該冇乜問題。點知咧，原來都真係真係原來惹火呢單嘢。係啦，咁咧總之就係梁文禮單嘢啦。咁啊，總之就嗱好啦，我咧就冇諗住頭先我同阿 Jo 講，我冇諗住再 comment。梁文禮呢單嘢嘅，因為我亦都唔想再講，因為呢件事本身爆出嚟，即係尤其是梁詠琪爆出嚟嗰單嘢，本身我唔認同嘅。點解我唔認同咧？係因為我覺得人哋喺私人 account 講嘅嘢咧，嗱佢唔喺個 page 度講，係咪先？係啊，喺私人 account 講嘅嘢，然後唔知點解俾記者知道咗，寫出嚟，其實喺我嘅角度係唔道德嘅。即係我覺得我係有違道德。如果報料俾我係唔會寫，咁所以其實你見到一直我都冇寫啦，係咪？冇啊，啱，因為我正就想問下你，因為呢個係一個道德性嘅問題啊，即係就算你做咩工作都好啦，呢個係人嘅本身，即係其實我成日諗緊，係咪代表你有一個即係公開嘅戶口，一個叫私人戶口，即係所謂而家叫雙面人啦，或者叫點樣啦？即係話其實即係你咁樣去用一個另外嘅方法去咁樣，原來一直都係咁樣去
爆料嘅時候，一方面又對住一啲你即係加入你個賬戶嘅 artist 裏邊又好，或者朋友又好，喂，原來你啲嘢加入咗之後，表面上高係我同你係有一個友誼相信先出呢啲嘢，咁呢樣嘢就我想問你嘅地方就唔係叫你 comment on 喂梁文禮係你覺得點啊咁樣，反而係你自己，即係你點樣睇？即係咪公開？我已經公開咗咯，我翻工咪有即係好嚟好去咯。私底下我做乜都得噶啦，關你叉事咩咁樣？嗱，我覺得咧，都唔完全係嘅，即係我覺得始終係公眾人物咧，就算你 personal account 講嘅嘢都要小心啦。咁亦都證明話俾大家聽，你真係唔好周街仇口啦，係咪先？如果唔係嘅話，人哋真係 cap 你 personal account 講嘅嘢，所以。都要小心嘅，即係我係覺得咁同埋有啲嘢都係私下所謂嘅呢度講呢度散咧，係 make sense 嘅。咁但係咧，我自己嘅做法不嬲就係，其實我決定去講，譬如頭先我講話，譬如我出殺手費 J， 我都要同翻有陣時嚇都要同翻當事人講嗱，我會寫嘅呢單嘢，即係我要俾對方有一個預計，就係話我唔想對方係最後先知。又話尤其是牽涉到啲唔好嘅嘢，即係我即係其實老實講，我同阿 Mike 講咗咧，咁我覺得我講俾你聽噶啦，我講俾你聽，咁我寫一件事就係咁樣，咁我覺得就完咗噶啦件事，咁反而如果你話譬如話我覺得最唔好嘅地方就係可能一面就係話哇讚好勁啊咁樣，原來私下又不斷喺度鬧嘅話，咁我就覺得我又做唔到，因為我唔係呢種性格嘅人嚟嘅。你知道我份人就係忍唔住噶嘛 bro 都咁就算譬如我解釋少少，譬如可能有陣時有啲人話啊，點解你唔寫乜咁樣？我覺得咁首先就係要寫去讚嘅作品，要稱讚嘅已經好多。咁點解我又要再花時間去寫一啲我根本自己都唔中意，然後仲要推介俾你，然後話俾你其實佢唔好啊？咁我又覺得係咪太辛苦？出現過啦，你其實嗰陣時之前幾個星期，當我哋介紹啲電影過時過節，都係一個例子啦。即係你係啦，即係我亦都嗱，好老實講，我都有同翻導演講嘅。我話喂，其實過時過節佢有嗰個問題，點係嘛？咁嗱，你張相其實本來嘅用意就唔係講過時過節，係啊，不過順便講埋啦。咁咧其實，但係你知唔知道？我就係因為講咗過時過節咁樣之後，我真係俾 Eden 啲 fans 鬧嘅。即係早排我出金像獎咧，即係我喺阿 Eden 個 IG 度留言話叻仔，咁係值得講啊嘛，咁係值得讚啊嘛。真係有啲咧，即係有啲冇腦嘅 fans 就喺度話：哎呀咁辛苦啊！咁辛苦啊 ！Eden 咁辛苦先能夠攞到你嘅讚啊！真係辛苦晒你啦咁樣，即係咁樣講噶，即係完全係俾説話我聽嘅，完全唔諗嘅，冇思考嘅，我梗係唔會理。即係我會覺得，喂。Eden 睇住佢出道嘅喎，要讚我已經有讚過啦。咁係我成日都話唔可能係日日讚嘅，係咪？好啦，咁即係話，喂，我講過時過節，我真係覺得係嗰個感受嚟嘅喎，係真係覺得唔係咁好。咁唔通就係因為我讚開 Eden，that's why 我就要繼續讚？咁其實你冇真説話聽到嘅嘞喎。嗰啲英文字叫 kiss ass 啊。即係你淨係識得擦鞋，係啦，即係我唔係一個咁人啦。Even 我亦都唔介意講，其實咧殘影空間咧，我提咗嘅，因為其實新加坡導演拍嘅，係 Stephy 好好，演得好好，我自己覺得啊，佢真係佢脫胎換骨咗啦，唔係佢都唔係脫胎換骨，佢脫胎換骨係空手道，我覺得佢真係有個機會俾佢證明得到佢係演到一個咁複雜嘅角色，即係有少少病，有少少 paranoid 嘅一個精神科嘅醫生、心理醫生係嘛？佢做到嘅，但係個劇本係好多問題，冇頭冇尾啊，睇到一頭霧水啊嚇！點解有啲嘢點解有啲問題你講咗，但係你唔解釋嘅咧？即係冇頭冇尾。我亦都有現場喺私下有同電影公司嘅人反映我嘅感受，我就覺得咁即係麻麻地咁樣啦。咁但係咁你會見到我個 page 係冇講過任何嘢嘅，即係我會覺得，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必須話俾大家聽 Stephy 係做得好，大家係可以入去睇。咁但係如果你要 general 去睇嘅話，我覺得呢套唔係一套好出色嘅
戲啊，即係有好多改善嘅空間。我覺得有啲浪費咗個卡，我覺得有啲浪費咗個卡士。嗱，呢個就係我嘅 comment 啦。咁如果我純粹就係話，喂，我為咗要 please 下 Stephy 或者我要 please 電影公司，哇，喂好正啦，不得了啊，你去睇啦。我覺得咁樣。觀眾入場又唔得嘅，我覺得我呢個我過唔到我自己。唔係你將兩樣嘢講咗出嚟，然之後有啲Stephy 嘅 fans 覺得因為咗佢而去支持佢咧，冇問題。咁然之後咧，你亦都講咗個橋段或者嗰個起承轉合嗰度有啲問題或者劇本咧，咁啲人預咗啊嘛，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兩方面講咗，將個事實擺在你眼前，你自己決唔決定嘅啫。你唔同嘅地方係咩咧？即係同頭先我講緊，譬如話呢日最近梁文禮事件，我都覺得唔係嗱，記住阿 Jo 記住，唔係相提並論咧，唔係都諗到啊，必須強調。即係我自己，我喺呢個代表我自己啊。即係我話你講呢啲嘢事嘅時候咧，你預咗嗰個即係你唔會有兩個 version 啊。你一係就完全冇提啊嘛，零你自己知道同電影公司係私底下嘅 conversation 係冇出過街噶嘛。而嗰個另外一個 case 咧，喺個道德線裏邊咧，就係你一方面同時間話喺個同時間嘅時空有兩個平衡嘅答案啊嘛。一個就係哇你好正，一個就話你好差。咁變咗呢個係問題啊嘛。你係一係就完全唔提。一係咧，你就將嗰個 factual 講出嚟，亦都預咗俾人鬧啊嘛，咁係唔同噶嘛，係咯。咁呢個就係嗰個道德嗰條線，就你哋做呢個係啦，就唔可以淨係為咗 clickbait 去為咗呢樣嘢。呢個係我嘅性格咯，即係呢個係我個主，即係呢個係我嘅一直知，即係攞住佢嗰條線，即係等於我讚超神經械劫案，都有好多人話我噶。咁我會覺得嚇，咁呢個真係我見解嚟嘅喎。咁如果你係覺得我嘅見解唔係你啱聽嘅，咁其實你可以唔 skip 咗佢嘅，係咪先？但係我都會照講，不過好多時候啲人都唔會睇晒而 comment 嘅。而家係啦，咁即係等於有一次試過 Mirror 演唱會意外，我明明係鬧緊 ViuTV 㗎。咁即係有人喺連登出個 post 話我幫 ViuTV，我真係完全諗唔明嘅，係咪閱讀理解有問題咧？即係我有時唔係想，唔係我有時唔係想用一個咁 defensive 嘅態度去講，或者係即係反白眼嘅態度去回應，但係實在係有時係唔理解，我係唔理解。咁總之就係話同埋咧，我覺得我自己守住條線就係有陣時有啲嘢。有啲嘢唔好講就真係唔好講咯。因為就算你係 personal account，你都唔知有咩人睇噶嘛，係咪先？咁我覺得，咁有啲嘢可能真係喺你最想講嘅時候，你揾呢啲朋友講咗咪算咯。咁然後我就會吞咗，我就唔講，即係我會吞咗落去，我就唔就算，因為我喂人即係行走江湖啊，係咪先？你肯定有好多。唔一定下下都開心噶嘛，有時都會有啲嘢係谷氣噶嘛。咁谷氣嘅就私下講，其實阿 Jo 成日都我哋 off 咗咪之後，我成日都同佢講噶。咁但係我就唔同埋我會覺得嗱我自己覺得啦，即係都係人緣都緊要咯，同埋要善思啊咯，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嘛。同埋要裏外都要合一啲嘅 integrity 嚟嘅。係啊，唔係同埋我唔。啲人話天秤座咧就比較蛇龜咯，簡單啲講，又要呢樣又嗰樣，係啦，同埋但係我會覺得就係顧晒所有人嘅感受啊，平衡所有嘅 factor 啊。但我最後都係覺得咁呢個係我嘅感覺咯。咁我就唔會話另一邊唔係，我甚至好容易會俾人說服添。即係講下講係都好似你咁，但係都係好似你啱啲，但我自己會覺得唔係嘅。即係我覺得有啲嘢我唔會話同阿 Jo 講係一個版本，然後對另一個人係另一個版本。我又未呢個非常之喜歡。我性格唔係咁，同埋我啲性格你睇節目，你睇咗我年幾兩年，你都知道我本身就係一個咁嘅人啦。咁當然我唔係，同埋因為本身我自己亦都唔係成日喺我 personal account 係有會 update 嘅，但係個問題就係都係笑下就算咯。即係我又冇話去，即係當然有啲好嬲嘅我會講啦。咁但係有啲嘢都係私下講完就算咯。因為而家亦都唔係冇名冇姓。咁都要顧下人哋感受嘅。嗱，呢個真係我覺得應該係時候，我都係同你嘅心靈相通。我覺得
而家咧，我諗即係等於我就好了解呢樣嘢啦，即係你個人咧開始有啲人認得你啊，一行出嚟哦，大東點啊？即係有人開始，即係你叫做有人識嘅時候啦，尤其是咁你就真係食得鹹魚抵得渴嗰句嘢就嚟啦。咁嗰個就叫壓力嚟㗎，即係話你行得出嚟，我梗係可以批評你，或者你要承受壓力啦。嗱，呢一個咧就係尤大東，我今日啱啱新鮮出爐喺我哋呢度第一次出現嘅尤大東嘅品牌，係咪可以咁講？係你自己去承受緊你自己日後走嘅路，而呢個就係我 logo 啦，icon。係啊，其實咧一直都想嘅，因為咧嗱，可能首先大家你見慣咗喺每一張圖嗰度有個手寫嘅名咧，就並唔係我嘅簽名嚟嘅，係好多人以為你都有。即係有一次人哋話啊，點解我想即係pay me 俾你嚇？佢嗰次講，佢話喂，點解唔係寫尤大東嘅，係另外嗰個名話係佢嚟？喂，你知唔知你搞到我幾尷尬啊？喂，大佬啊！係咁我確實嘅真名唔係啊嘛，唔係姓尤啊嘛。你可唔可以講一次真名？等啲人費事 once for all 一次算啦。哎呀，唔好啊，我唔講真名。咁嗰個人問咗我就答咗佢話嗰個係啱嘅咁樣啦。係啦，嗰個係啱嘅。咁而家右邊嗰個咧 pay me 都係可以 pay 到啊尤大東嘅 OK。係啦，你見到 Terence 就係我嚟㗎啦，因為我嘅身份證都係有 Terence 嘅，所以係完全係唔會有幾尷尬，我變咗你經理人咁樣，好似喂。唔係其實咧講翻呢個啦，呢個 logo 咧其實就係應該係話2018年嘅時候咧，2018年嘅時候，咁因為最初尤大東出現嘅時候咧，其實都係自己學做圖啦。咁當時完全係冇 logo 呢樣嘢㗎嘛，咁但係你都要 differentiate from 其他嘅平台咧，咁你都要加個字嘅。咁啊求其揾啲字體啱 mood 嘅就整住先啦，就試啦，就試擺，就試咗幾款嘅。咁然後去到2018年咧，咁我就冒昧地咧。就揾咗個台灣嘅硬筆書法家叫小本，咁咧咁佢話啊，你可唔可以幫我幫我撩個字啊，撩咗幾個字啦，咁咧就咁佢話好喎，我好多謝佢嘅，咁就係變咗而家過去呢5年嚟都係用緊嘅一個牌頭啦。咁但係咧確實咧。佢始終都係啲筆畫上嘅嘢，佢唔係一個 logo 咧。其實有時做圖咧，我係覺得大家睇翻嗰個而家尤大東用開，等大家可以知道嗱，你就會見到即係我可以俾嗱，你睇下佢係呢個冇，呢個冇嘅，呢個冇，呢個冇。我知道有，呢度有嗱，我哋唔係片嚟㗎嚇。嗱呢個我 cut 翻先嗱。你見到咧右上角即係喺個白色下低個 real 嗰個 logo 嗰度，哎呀啱啱閘住咗。嗰個書法就係你話台灣嗰個幫你寫嗰個啊嘛。係啦，嗱我而家亦都可以咧俾，一個OK 啊，啲人睇到啊，得啦，你我可以俾個 cap 圖你，阿 Jo 你可以攞嘅。好啊。因為其實咧呢個就係2018年咧第一次出 post 嘅一個 post 嘅樣嚟嘅，當時其實就係第一次用呢個款式，即係用呢個字款，係等我而家 send 俾你啊，咁啊大家可以等到我一陣啊，其實只不過係撳幾個掣啫，不過咧因為轉 post 出 signal 咧，確實係有點慢嘅。signal 真係好鬼煩啊，有時真係呢啲慢啲咯，唔係同埋有啲笨拙咯，即係有陣時。安全啊，要安全啊嘛，係啦，咁啊冇辦法啦，所以你見到我而家都仲係喺度正在載入緊張圖，點做乜鬼？咁咧係啦，咁2018年啦，咁總之就係揾咗台灣呢個書法家啦，書法家啦，咁啊跟住後尾咧，咁我就用啦，咁但係咧嗱，個追新都俾你啦，咁但係咧，因為我發覺咧，大家可以睇完你就會明白佢個問題嘅，咁呢個到底係幾時出嘅咧？呢個係2018年7月26號咧，就係正式第一次出嘅。當時咧，我個標題仲話咧係但願優雅和美感長存啦，因為我覺得香港好多嘢都好唔靚，咁所以我就希望我啲圖有翻咁上下靚漏啦，咁我就揾咗佢幫手寫啦，咁我就甚至叫佢幫我出咗啦而家，我咧係有個口號嘅，叫鑽研電視變成文字，都係佢寫嘅，咁就係啦，件事就係咁啦，咁就呢個第一次啦。跟住講翻你嗱，呢個就第一次出現嘅地方啦。其實咧2018年，咁然後你見到影視筆記都係有嗰個筆畫嘅，咁然後咧一直用嗰個尤大東就一直用，咁啊用到去舊年開始咧，我就覺得有啲
有啲棘住啦。點解棘住咧？係因為有時我要出片，有時我又要出一啲圖咧。你發現因為佢太幼啊！我記得其中一個關鍵就係咧，因為舊年咧呢一個鮮浪潮嗰邊揾我合作，咁佢就話有一版嘅廣告俾我，哇咁樣啦。咁但係咧，你又會用呢個咁幼嘅字咧，其實係好唔係一個 branding 嘢嚟嘅。咁但係咧，甚至有人以為呢個係我簽名嘅，絕對唔係啦。我簽名唔係咁㗎，其實從來都冇人揾我簽過名，亦都因為我冇嘢俾人簽啦。OK， 唔使揾我簽名嘅，因為我唔欠。好啦，咁然後咧就係因為呢個咁幼嘅筆畫印落去咧，我覺得爭咁啲，即係好似有啲尷尬。其實唔係話唔靚嘅，而係你印落去一啲嘢印刷本嘅時候咧，就有啲尷尬。咁我嗰陣時就已經諗，不如我係咪真係要做一個 logo 咧？咁樣好啦。咁如是者咧，咁啊喺一個好偶然嘅情況下咧，我就識咗一位都幾出名，其實我應該話其實都係好出名嘅設計師。咁佢就叫做威雄。威雄到底威雄先生呢個設計師曾經幫過乜嘢人做 logo 咧？咁樣我可以話俾大家聽，佢係經常地都有作品係你成日都見嘅。咁咧我而家咧就決定咧send 一張圖俾阿 Jo， 又俾我 OK 係啦，等佢知即係大家睇見我哋幾為大家努力嘅，大家唔該 share 多啲。雖然咧即係大東都大家見到好多showbiz 又越嚟越多啦，咁大家係 hard work 嚟嘅，咁我哋都盡努力啦，喺個有限嘅空間即時，我哋唔係坐埋同一個地方，為有即時傳送圖片，喂呢個真係唔容易嘅服務嚟㗎。係啊，即係因為其實咧仲要今次你覺唔覺得你同我做節目，其實我係好為都係好正啊！我即係有時咧，我都會好為人着想嘅，即係其實係啊，多謝你啊，所以係啱㗎，自己讚自己添。係啊，咪咁好啦，咁咁我就俾幾個 logo 大家。好啊，等大家可以即係一次過睇下，喂呢位幫阿游大東而家設計呢個新嘅 logo， 2023年重新睇落去非常之順眼，同埋哇呢個又有啲日本風，又有啲即係係咪啊？有日本風喺裏邊嘅呢啲。係啦，咁你等等啊，因為咧我需要咧我要裁一裁啲相先啊，好快嘅，因為咧其實係好快嘅啫。咁啊揾佢做啦。好笑嘅，游大東唔該你揾嘅時候咧，你唔使同我講嘢，等我講咪得啦。你等佢慢慢做好，你裁完之後 send 過嚟。你繼續講。係啦。喂，其實游大東咧就呢一個 logo 咧，大家都見到，我自己就即係當然好中意啦。哦，呢一個明啦，好啊，等我繼續先。咁啫，出住先啦，出住呢個先啦。點解你個咪突然間咁窒嘅？因為佢窒咧係咁樣嘅，因為你即時咧要 download、upload 呢啲嘢咧，佢就會影響嗰個信息嘅。仲有嘅，我會嚟緊 send 多3張俾你嘅。好啊，咁啊嗱，我出住一張俾大家可以一齊欣賞下先啦。嗱，呢個就以前啦，廢 J 就冇咩。呢個叮叮，哇 Collar 大佬，冇錯啦，係啦，咁阿威雄就係幫。哇，呢個就好啊，又嚟啦，唔好講嘢，因為一講嘢咧就會蒙嘅呢一刻。好，上到咗啦，各位。我哋即時送俾大家嘅呢個 logo 係咩一回事咧？好啊，又俾大家即係睇到我哋嘅效率啊。雖然咧手唔係多一隻，我都唔敢話用2隻手添啦。但係我就盡咗力去做呢個，哇！呢一個就好靚啦。好，呢一個大家應該，如果你係姜粉，咁你就更加會睇到啦。呢個季前賽 logo。佢係就係成個字體設計都係阿威雄做嘅，咁佢大家可以 follow 佢 IG 叫 What I Have Done 嘅，咁我唔 share 佢 personal 嗰個啦，咁但係總之其實佢 personal 佢 open 嘅，不過我覺得佢個 brand 緊要啲，咁就 What I Have Done 啦，咁就另外咧就仲有另外一款啱啱都 send 咗俾你嘅，send 晒啦已經，係啦，哇，你點解咁好咧？咁要唔要額外收錢嘅呢啲？梗係有俾錢啦，不過係好開心嘅價錢咯，我好感激佢㗎。咁就
咁阿威雄咧，其實佢主要係做平面設計啦。咁其實佢除咗咧就係會做字體啦，亦都會做一啲graphic 啊，即係拼圖啊，譬如季前賽咁樣啦。咁佢亦都亦都會做唱片封套啦。咁佢亦都會幫好多 music video 咧係勾字啊。所以咩叫勾字咧？先哭為敬咧，就係呢一個就係本身冇呢個字款，然後佢用個電腦嘅 software 咧係逐筆勾嗰個形出嚟嘅。即係嗰個原創嘅字體出嚟啦，係啦，佢嘅 originality 係好勁嘅。咁啊，香港好多嘅 MV 嘅字款咧都係佢，同埋咧阿 Gin Lee 由環球去咗英國之後，咁佢咪有個新 logo 嘅，都係威雄嘅作品嚟嘅。咁所以咧，能夠揾到威雄幫我去做設計咧，我係同阿威雄講，我話呢個係2023年最好嘅事，因為我覺得佢完成咗我嘅一個心願啊，因為其實個 logo 咧係有意思嘅，大家可以認真睇下，到底佢包含咗啲咩字咧？其實佢係包含咗個大字啦，包含咗個東字啦，你見唔見到上面有個本字啊？然後以人為本，其實唔係，其實係。你都可以話以人為本嘅，咁啊，但係其實佢樓下仲有一個係寫住個土字，本土，即係 logo。係啊，睇到。同埋咧，成個 logo 咧係似一個指南針，因為阿威雄話咧，因為阿威雄話，佢覺得我個平台成日都有一種帶領別指向性、指向嘅一個風格，咁佢就希望有個指南針，你見到個十字啦。另外咧。呢一個字款其實佢設計嘅時候咧，我就諗起我細個住喺我嫲嫲屋企，因為細個咧嗰啲舊屋嗰啲啊，嗰啲窗花咧係好靚，嗰啲印花啊，嗰啲窗花啊，咁咧我直頭係因為阿威雄唔知道我呢個背景嘅，但係咧我就係因為係即係嗱呢個我可以俾埋大家睇。因為其實我都係冇講過嘅，咁我覺得啊好又會咁啱得咁巧，然後佢又會知，咁我就覺得好好啊，咁所以呢件事咧，我就覺得係有需要講咯。其實呢個過程幾好啊，因為點解咧？即係嗱，雖然係講緊你啦，咁人哋話你講游大東係，我哋識佢，你講下啲 artist 咧，其實 artist 而家做緊啲 project 啊，或者唱片咧，其實。呢個就係嗰個基本上嗰香港而家嗰個設計嘅過程啊！對，如果有認真，好多時我哋咪話點解有啲公司咧，啲 artist 想出嚟，大家唔認得佢咧，啲嘢太老土啊！即係但係個問題，如果你想去認真咧，你呢個今日裏邊我哋 discuss 一個 logo 啊嘅背景就係呢5年嘅醖釀，直至到你遇到一個啱傾，大家就佢又了解你嘅人，同一個填詞人冇乜分別，佢了解咗你，然之後將你嘅嘢去擺落一個 logo 度。我又俾一張圖你啦，你可以睇下嗰張圖，你就會明白點解我會諗起我細個。係，哇，明啊，嚟緊又係，好似喎，真。OK，我哋呢一個 team 咧真係冇得頂啊，我覺得係啊，真係好啊。OK，嗱，咁咧就嚟緊。其實咧，嚟緊一陣間咧喺畫面度見到嗰張相咧，就係其實喺2015年嘅時候咧，我去台南出差做嘢，咁啊有一晚就喺台南街頭咧，就竟然見到，因為你知台南啲屋冇咁多啊嘛，咁啊同埋咧台南係一個好 welcome 大家散步嘅一個地方嚟嘅，咁我就見到呢個窗花，咁呢個窗花咧就係我細個住喺我嫲嫲屋企。佢嗰啲板間房，因為以前啲板間房都好靚噶，就係有呢一種玻璃。咁然後我就同阿威雄講，我話你呢個 logo，我諗起呢個窗花。跟住佢話，哇，係喎咁樣。咁你睇下右手邊，而家我哋喺我哋香港台個 logo 個位咧，咁樣對照個 size 咧，就真係好似啊，真係。係啊，咁我就。咁我哋就好順理成章咧，就用咗呢一個即係諗咗呢個 logo 啦。咁好感激佢，因為佢幫我諗到，即係因為可以將我再完整啲、再立體啲。你可以話拋個身出嚟又好，你可以話將我個平台 sell 得好啲都好。咁嚟緊咧，其實咧，義東嗰邊已經轉咗噶啦。咁但係真正 official，我係想係3月1號，亦都係叫做預迎接7週年嘅一個 rebrand 啦，咁會有唔同。嗱，咁你 show 邊就有啦，呢個又有埋啦，咁就3月真係大家
即係好精彩地期待啦。咁當然What comes 呢個Spiderman 呢個都係都有講啦，即係蜘蛛俠。總之你越大個名，你就越大個 responsibility 啊，係咁多。所以有啲腰痛。咁咧頭先你咪見到 Eden 嗰張相嘅，咁到底 Eden 張相有啲乜嘢龍溜咧？咁大家可以話好鬼老土嗰啲字。咁咧有啲咩龍溜咧？咁你都知咩？有龍溜啊！我知。咁啊係啦，大家見唔見到個咪牌左下方 Showbiz 啊嘛，見到啊。係啦，咁咧。呢個就上一個禮拜我訪問，即係我哋去做活動嘅時候啦。咁我哋應該係第一次用個咪牌嘅。咁你諗翻轉頭咧，其實都幾 surreal 嘅，因為咧，我記得仲有一次咧，我決定同我啲 friend 講話，我哋開公司啦，開新平台啦。跟住我啲 friend 話：咦，咁第日咪會見到你個咪牌咯？我嗰時乜都冇，我話係到時再算啦。咁結果就真係整咗咯。咁就我見到阿梁詠琪嗰個梁文禮嗰陣時訪問都有你哋嘅 showbiz 啊。有見到係啊，多謝嗰個 PR， 因為佢幫我黐咪，因為嗰日得我一個人，我出去因為我同事嗰日好清啊，你嗰條聲，因為點解咧？支咪攞得近唔近咧都緊要嘅，因為把聲咧越遠咧就越難聽嘅。多謝，所以其實係都叫做好似一步步地做咗好多嘢，同埋嚟緊 YouTube 啦，YouTube 都會重整啦，即係好似就係擺晒啲 logo 落去啦，咁樣。既然好似都係咪會有片尾咯，同埋因為習慣咗攞啲錢出嚟拍片啊。其實我今年而家嘅收入都唔係太穩定，唔係嗱，我而家唔係公開講咩，即係好似好慘，但係其實因為1、2月真係好靜，咁我平日啲客戶不嬲都唔少嘅，哇1、2月真係靜到得人驚，咁啊所以我有啲擔心，咁但係唔緊要啦，唔使擔心啦，係嘛？3月啦就嚟都唔係嘅，都驚啊，都所以啲客戶都係繼續歡迎洽商嚇，即係唔係歡迎洽商，咁咁我自己亦都有啲方向清楚啲嘅，即係譬如可能 Patreon，你會見到可能基蒂白蘭芝嗰個BAFTA 嗰個 speech 啦，其實亦都好辛苦，咁我就淨係擺 Patreon，我係想即係帶啲人去 Patreon 度，其實嗰篇文係多咗好多人睇嘅，即係令到我 Patreon，咁我覺得就一步一步調，即係執翻好啲平台嘅分佈。唔係，我覺得最難係咩咧？點樣去分類啊？即係咩係尤大東呢一個 brand？乜嘢係 showbiz？嗱，其實係分得清嘅。showbiz 而家咧經過咗原來都已經2個月啦。你會發覺佢係好片嘅，即係好睇片好短係嘛？短片 driven，譬如同埋直到係啱晒大家睇 IG 啊、手機啊，係啦。反而係就算 even 我哋出梁詠琪嗰個 soundbite 咧，都係10零秒嘅啫，因為我哋因為我哋嘅宣傳口號係10幾秒娛樂料啊嘛，咁啊10幾秒啦，係咪先？好啦，但係尤大東依然咧都係咧長，都係長探討性。詳細啲咯，同埋嚟緊會有好多唔同嘅訪問啦，我都拍咗一啲，咁啊希望我做到啦，咁但係我都會休息一下嘅，即係都會放下假嘅，咁呢就係一直咁做啦，好啦，咁啊臨尾呢個就要講啦，其實差唔多完㗎啦節目，咁咧又講 TVB 啦，咁嗱，其實呢單嘢咧，我有私下有問過啲 TVB 嘅人嘅，喂，到底點㗎呢單嘢？到底點解會變咗大灣區音樂頒獎禮？其實咧。喺人哋點答你啫？唔係有答案，因為其實已經係呢單嘢之前已經不斷收到料，2單料就係話勁歌總選今年唔搞，第一，咁第二咧就係勁歌嗱呢個我冇 confirm 到㗎，勁歌接埋 OK 好啦，咁因為真係傳咗好耐，唔止一個人講，好多個人講。咁直至到咧阿曾生咧，即係曾志偉咧，就上一個禮拜啦，呢個TVB Race Day 就出嚟講，就話會搞大灣區音樂頒獎禮啦。OK，咁就明啦。咁我就會覺得，如果真係搞個港台唔做啦，要做呢件事嘛。咁但係我知道應該都唔係太開心咯，佢哋合作得。不過 anyway 啦，咁總之就係勁歌。咁而家仲有冇個存在嘅意義咧？就值得商榷啦，因為咁你又要決定要改做大灣區音樂頒獎禮，咁你個總選又冇咗，咁你嘅勁歌金榜真係冇存在嘅意義啦。咁其實你勁歌金榜冇存在嘅意義，其實你成個節目都可以唔使做噶咯。咁我聽翻嚟咧，
其實就唔係話所謂嘅接埋咧，就唔係將音樂節目唔做，我睇翻嚟，而係佢 rebrand 佢啦，又係所謂係啦，會改個牌頭。咁到底個方式係點咧？我唔知。但我聽翻嚟嘅消息就係話，總之直頭係有一啲好實在嘅消息，就係話，大東你寫定啦。你寫定勁歌金曲復仇稿都得㗎啦，咁樣，咁我又唔得閒啦，咁我一直都冇寫，咁總之就係，原來阿曾生就搶先去講，就話要有9大灣區音樂頒獎禮，咁到底第日係咪有啲咩大灣好聲音啊嗰啲我唔知，咁大灣中年好聲音，大灣老年好聲音，係啦，咁然後咁到底勁歌金曲會幾時唔再用呢個名出現咧？都唔知。咁啊，總之就係其實我唔係特別關心嘅，即只不過我係覺得呢個係一個資訊咯，要俾人知咯，亦都要講嘅，因為呢個都係香港人會睇到聽到嘅，不論你話中唔中意個台都好啦。正如調翻轉，有人都未必中意 ViuTV 個台一樣咁解。咁我覺得即係大家知道呢件事咧，即係勢在必行，同埋有機會勁歌金曲陪住我成長。亦都係我喺裏邊都做過主持嘅3個月勁歌金曲嘅，其實我做過，我同趙學而一齊做嘅，即係幾年前啊？鬼知咩，大佬？我真係忘咗。總之呢個節目咧就已經42年㗎啦。咁啊，其實就仲記唔記得2021年啱啱曾生翻到去又大搞啦，又係1個鐘啦，結果好快就打回原形啦。咁啊，而家就變到咁啦。咁到底最後係會變成點咧？都唔知嘅。咁啊，大家就留意咯。好啊，留意啦。有消息就會話俾大家。呢個係咪關乎你一出電影？你想唔想介紹啊？定係即係有冇係咪啊？介紹咯，介紹咯，大幾係咯。係啦，哇！呢套咧就係喺我忙到甩晒碌嘅時候咧，我都要撲去睇嘅，因為佢真係未上畫。咁咧但係亦都係想喺奧斯卡之前睇晒啦，因為其實我呢排都睇晒，我都係爭嗰套Quiet in the Western Front， 即係喺巴伐嗰度攞咗7個獎項。係啦，未睇，同埋就係呢個伊尼舍林的女妖啊。就係Colin Farrell 嗰套即係男主角嗰套，我都係未睇嘅，我係爭呢2套啫。我連咩上流落水狗啊、Babylon 都睇咗啦，即係 Damien Chazelle 嗰套我都睇咗。咁啊The Whale 係要睇嘅，因為佢係登榜啦，大家都唔知認唔認得佢啦。佢就係因為啲人成日話，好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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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點啫？咁好啦，咁到底有幾勁咧？咁啊，我只能夠話，其實佢係一個好舞台劇嘅 script 嘅一個電影版嚟嘅，但係非常精彩。成套戲咧，基本上咧係冇離開過個屋企嘅，但係係好好睇嘅。即係同埋我係 keep 住眼濕濕啊！同埋我係覺得嗱，講真，因為而家咧，因為 BAFTA 嗰邊咧就係 Austin Butler 就攞咗影帝啦，咁然後金球獎咧就係 Austin Butler 同埋呢一個 Colin Farrell 攞咗影帝啦。咁 Brendan Fraser 咧就爭啲嘅，但係喺我心目中咧，因為我未睇 Colin Farrell 即係哥連法魯嗰套，咁 Austin Butler 咧都好睇，不過我覺得如果你要我比嘅話咧，我就覺得 Brendan Fraser 係勁好多倍。佢唔係就因為為咗增磅要扮肥佬啊，而係佢嗰個掌握情緒嘅 ups and downs 啊。我覺得係好難演，同埋咧獲得提名奧斯卡最佳女配角嘅周紅啦，越南裔嗰個演員啦，又係演得好好。你啲眼淚係不自覺地流出嚟嘅，即係嗰個感覺，佢唔係要不斷刺激你，要你喊，但係其實你就係好激動啊，即係好情緒翻騰嘅，所以我覺得大家係要睇呢套戲嘅。好啦，咁另外咧嚟緊仲有啲戲咧，我都睇咗噶啦嘅，我下個禮拜可以講嘅，就係張艾嘉嘅《燈火闌珊》啦，我都睇咗啦。咁我睇完之後咧，咁我就真係覺得，鄭秀文都真係有啲危險，即係，其實我自己嘅心裏面，我係好想鄭秀文攞金像獎影后，但係張姐實在太勁，即係，冇辦法。吳鎮宇嘅 case 啊，你記唔記得當年吳鎮宇？明白。我當年真係諗住，喂，逆流大叔吳鎮宇你得啦 ，Sam 哥得啦。跟住就淪落人出現啦。
來出現之後就話，唉 ，sorry， 都係秋生勁啲。好啦，咁而今年咧，即係今年反而嗰個焦點咧，我就即係譬如張繼聰喺《窄路微塵》都做得好啦。係啊，係啊。唉，但係秋生又係做得好，咁點算咧？即係唔知，即係我反而覺得男主角咧就咁仲有正義回廊咧，係啦，都真係唔知最睇下點投票。但係咧，我睇完燈火闌珊咧，嗱講真，佢個劇本都係有啲唔係特別好嘅，即係唔係嗱，因為唔係特別出色佢劇本，因為我覺得係有啲單薄嘅，但係張姐真係冇得輸。佢真係一出場就已經不得了啊！你留翻下個星期講啦，呢啲係啦，呢啲因為其實話俾你聽，其實唔係，即係其實個問題就係我咁多嘢做，我仲係可以睇，仲可以睇咁多，同埋咧下一個禮拜咧，我應該可以同你講到2套舞台劇嘅。好啊，邊2套咧？就係《飯氣攻心》嘅舞台劇，哦，有 fish 同埋我係會睇黃子華同林海峰嘅《張梅岩》，係啦，《愛我別走》，我都係會喺禮拜日睇埋嘅。咁總之就一炮過，係啦，咁就會講俾大家聽。咁好啊，嗱，咁我就介紹呢一個咧，唔係關我演唱會事。你練成點咧？你練歌練成點啊？OK 啊，好啊，好啊。咁但係我想話咧，其實一個 sideway 嘅演變喎，因為嗰陣時我諗緊我個音樂會裏邊其實紀念哥哥噶嘛。咁我嚟入場嘅人咧，不如帶定，如果有啲人有佢自己私人嘅同哥哥嘅珍藏，有啲相啊，以前佢嚟啊，你同佢影個相啊、雜誌啊、草過咧，咁你可以帶埋嚟啦，即係等大家可以開 show 之前，可以大家一齊睇下哥哥嗰啲嘢咪好咯。咁呢一個咧，原來呢個喺 UBC 啊，即係喺溫哥華嗰邊嘅大學裏邊嘅 office 咧，就已經即係 sense 到哥哥呢個20週年咧，其實就有一個即係咁嘅展覽，就鼓勵大家啦。即係如果你喺 UBC 咧，佢就2月15號開始咗噶啦，至到4月6號咧，都即係會喺溫哥華嗰邊嘅 UBC office 嘅哥哥嘅一個即係珍藏嘅展覽。但係咧，真係如果你就算唔係好中意我去表達哥哥嘅話咧，雖然我自己有個原因點解表達喺音樂會分享啦。上一集已經講咗噶啦，係啦，唔使講咁多。我想話你而家俾你睇下，嗱，你係中意儲嘢嘅人，係你知唔知我有幾咁幸運，幾咁特別？因為今年咧，你見到呢啲啊報紙啊裏邊哥哥嘅嘢咧，係我哋唔同嘅朋友對哥哥以前嘅一啲珍藏。喂，一啲都唔少得過溫哥華嗰邊嘅即係啲 exhibition。點解我咁講咧？今次其中一個幫我哋擺買飛實體飛嘅地方嘅人咧，佢係喺呢度差唔多接近30年咧，做呢啲精品同埋入 CD 嘅公司啊。咁即係由佢合帶租帶嘅哥哥嘅時候嘅嘢咧，佢咧就話：喂，不如我拎啲出嚟啦！話佢一拎出嚟就係有呢啲，哦 sorry 唔係呢張。sorry 啊，呢啲你嚟㗎，我睇我嚟㗎，唔好意思，唔緊要，你睇翻其他嗰啲。突然間叮，喂，唔好意思啊，係咁咧就有呢個，咁即係所以嗰日係一個，我覺得會整一個好好，我哋仲要穩定點樣，啲人唔可以立亂揭啲，你知唱片入邊啲嘢，如果成日揭得多，好多人睇咧會裂㗎嘛，咁呢啲嘢就即係好珍惜㗎啦嘛，咁所以嚟緊咧，即係如果呢個音樂會裏邊就要睇一睇啦。咁即係4月1號嗰日，其實除咗呢個音樂會，我有一個好特別嘅角度去分享哥哥之外咧，咁其實嗰日都會係6點半到咧，就已經有嗰個入嚟去分享睇哥哥嗰啲嘢嘅，即係紀念去嘅一啲嘅回憶啦。我可以咁講俾大家咯。係咁，所以係咯，咁啊嗱，大家記得右上角，除咗平時見到我哋 logo， 今日好為你 celebrate 啦，大家記得3月1號。唔記得講，因為呢個係我個 IG 同 Facebook 都未講噶，你係第一個知嘅，你哋係。係啊，你快啲出個，快過我。我遲啲先出，因為我好多 post 要出啊呢排。好啦 ，OK，咁就喂恭喜你，咁啊多謝你同我哋分享咗，咁啊下個星期先再同你傾偈，好好去瞓覺。唔係，其實係祝我嚟緊呢個禮拜平平安安。你一定要啊！你一定要啊 ！OK， 係啊 ，OK， 好，下個禮拜再見，拜拜。曾共度困鎖奔波每一年，如同路患難每刻。